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灣區生活睇多啲。我係今期主持人 Annie， 我係阿威。係啦，今日咧我哋又嚟到湖心路核心地段嘅恒月光山匯啦。咁你睇下我哋呢個環境超靚啊！佢咧就係自帶1萬方嘅活水湖喎，而且嘅話咧佢呢個屋苑嘅話咧，佢係從嗰個白藤湖嗰度啲水引入嚟嘅，所以環境特別舒服。咁今日拍翻呢度咧係有一個新政策嘅 ，Annie 睇下講講。係佢咧就有一個前所未有嘅優惠啦，跟住咧佢就係做咗一個月供補貼俾業主喎。係啦。首先咧佢係82平方嘅3房咧，佢係每個月補貼2500蚊。哦。咁補2年。咁就等於免費住喎。係啊，跟住咧就相當於就6萬蚊。咁其次嘅話咧，佢就89平呢個咧，佢係補3000蚊俾你喎。咁同樣咧都係補2年，係有72000蚊。係啦，咁加埋72000，等於咁即係等於係變相降咗價啦。係啊，優惠咗咯。而且嘅話咧，佢而家咧就賣緊現樓嘅。咁咧你基本咧，你銀行放咗款，咁你就可以入嚟住噶啦。係啦。因為同埋精裝。係。咁而且呢個屋苑嘅話咧，佢亦都非常之便捷嘅喎。佢咧就係屋苑樓下咧就會有我哋嘅流巴車啦。翻去我哋嘅香港太子係啦，呢一點咧就方便啲啦。係每日有4班車次，所以咧班次咧亦都會比較多。係啊，即係話唔想揸車咧，自己買張飛喺屋企門口去坐車翻到香港，呢一點我都係最舒服嘅。係冇錯，而且嘅話咧，你揸車都冇問題㗎。呢度嘅話就係香海大橋嘅6條點啦。咁咧上高速只需5分鐘喎。咁咧翻去我哋嘅人工島啦，只需25分鐘就 OK 啦，全程高速㗎。因為呢一個我哋都係有經常帶客啊咁樣行，已經係實打實嘅呢個事情啊。係啦。咁呢家咧我哋賣緊嘅咧，同大家講翻啦。首先話，依家我哋嘅細積單位咧就係我哋8座嘅，係啦。咁有82嘅同埋一個98座，呢2個單位啊，但係咧貨量就唔係太多啊。主要咧就係賣緊我哋21座嘅，係啦。咁就呢度咯，係咪？係啦。我哋身後邊啦嗰度係啦，我哋陣間會行上去。咁佢而家賣嘅單位就係89同埋110平方嘅，係啦。咁呢2個單位咧就係大家最經常諮詢同埋好多人去了解嘅一個戶型啦啊。係冇錯。咁等下咧，我哋就會上去同大家介紹下啦。係啦。我轉頭見。OK， 鏡頭一轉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嚟到22座6層嘅實體嘅示範單位。咁而家咧我哋係賣緊嘅21座嘅喎，就喺我哋隔離嗰座噶啦。咁首先咧，先同大家介紹我哋呢個89平嘅。咁咧睇翻我哋嘅戶型圖咧，亦都係非常之豐富嘅。你睇下咧，我哋嘅景觀陽台啦，佢咧開間咧有3.8米嘅，而且嘅話咧飄窗位置咧都係贈送位置喎。呢度咧綠色部分咧，亦都贈送你一間房係1半面積係贈送俾你嘅喎。咁呢度咧接近咧係7.8個方啦。OK， 我哋入翻嚟先。嗱，咁你個鞋櫃咧？佢到時候都係做好俾你㗎啦，冇錯啦，就細啲咯，係夠用咯嚇。啲鞋都要打斜放嘅，你睇下，都係夠用，你夠唔夠㗎？冇咁多鞋。而且嘅話咧，門鎖做好俾你嘅4合1嘅智能門鎖。係啦，交付都係比較好嘅，佢呢邊。成個客廳嘅開間咧做到3.8米嘅，都算闊㗎啦。如果喺呢個積數，因為佢係89啊嘛，咁佢開間做到接近4米，我覺得幾好㗎。係，而且嘅話咧，佢呢度放咗4到6人嘅餐台啦，完全夠用㗎啦。冇錯啦。冇個餐邊櫃咯，到時候 set 喺呢邊又得，整喺呢度亦都冇問題。係啦 ，set 翻嗰邊好啲啦，即係當一個玄關用啦。OK，不過介紹一下廚房位置。嗱，廚房就會比較細啲啦，即係入到嚟咧煮飯肯定1個人嘅。當然呢啲咧全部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啦，啲法格嘅品牌啦。到時呢啲波波冷餐咧就冇㗎啦，入邊見到係有嘅。不過有一樣好嘅，首先一個明窗，第二個咧有個熱水爐，到時配埋俾我哋嘅。櫻花牌嘅。係啦，咁到時收樓時就好方便啦，即係入邊就唔使話注重太多嘢啊。而且咧呢個戶型咧佢係朝南嘅喎，3面都係朝南嘅。係啊。係，所以咧佢嘅今日咧天氣咧唔算話好大太陽，但係亦都唔會好黑咯。但係好舒服咯嗱。好舒服，你睇下，亦都睇翻出去咧就睇翻我哋嘅園林嘅中軸線位置咯。因為咧呢期嘅話咧就係呢座嘅話咧係全部都可以望到湖係啦，冇錯。係我哋4期嘅話咧，後期推嘅話咧係真係睇唔到湖噶咯喎。係啊，後期嘅只係望翻遠景嘅一個嗰個 view 咯，就唔係話似呢邊咁啦啊。係。OK，睇翻入邊個休息區先啦。睇翻正區啦。係啦。而且嘅話，我哋全屋嘅話都係採用我哋嘅中空調隔離品牌嘅。做好晒嘅，呢樣又係一個細節嘅位。係啦，嚟翻我哋個右手邊嘅客廁啦，嗱，佢呢度嘅話咧，全部都係做咗3段式嘅公室分離啦，咁呢度嘅話都係做好俾你噶，佢嘅淋浴空間都好大嘅喎，而且3件套嘅淋浴空間都係用我哋嘅 Glass 嘅品牌嘅，都係一個
glass 係邊度㗎？呢個咧德國品牌。德國品牌，我哋呢度咧收納空間亦都係非常之足嘅，你睇下，做咗你3面鏡櫃喎，睇下非常之 OK。啲化妝品全部抌晒入去，係冇錯。而且嘅話咧，我哋全屋嘅面板開關都係用咗我哋嘅西門子。我覺得呢個盤咧，佢做啲嘢品質真係喺華田區，除咗五洲家園啦，我覺得係呢個最好嘅。佢真係係啦，嗱嘅呢間房咧，佢係以陽體佈建嘅，送一半嘅面積。咁發展商到時係做好晒，幫我哋封咗窗，因為有好多啲單位非常之靚。係啦，有啲單位大家見到咧，佢雖然話係以陽體佈建，但係有啲發展商佢係唔幫我哋封窗嘅。但呢個封好窗，嗱呢啲隔音玻璃全部幫你做好晒，咁望出去咧亦都係睇翻個遠景嘅。呢間房雖然話唔大啦，但係做翻個 BB 房、書房係夠㗎啦，我覺得。係啊。OK， 嚟到我哋第二間房啦。呢間房嘅話咧，佢咧同樣都係朝南嘅。你睇飄窗位置嘅話咧，到時候亦都可以定製我哋嗰個榻榻米，因為佢呢度咧放咗1.5米嘅床，做咗兩邊6床位咧，但係呢度有啲窄咯。到時候呢度咧可以做翻定製翻我哋嘅衣櫃。都係完全冇問題㗎，但係夠用㗎啦。係啊，嗰間房咧真係要做翻榻榻米先好用嘅。係啊，嚟到我哋嘅主人套間啦。嗱呢邊咧同大家講翻啦，呢個其實交付冇乜大特別，關鍵係一個咩？佢主人房係呢個智能馬桶交付嘅。咁其他呢啲咧一樣㗎啦，就冇話太多咩大同小異啦，同埋個 size 咧差唔多大，我覺得都係同我哋公區係一樣㗎啦。咁去到主人房呢度咧係會大翻啲啦。嗱第一個咧佢擺咗個1.5米嘅床啦，好似未到1.8米啦，1.5米多嘅，咁3邊落地啊，咁跟住咧佢會望翻個遠景，安靜啲嘅，係啦。同樣都係朝南嘅。係啦，佢呢個又係朝南嘅。當然我哋21座都係一樣嘅。其實到時呢度嘅話咧，佢呢度咧係過驗收嘅，到時你拆咗佢啦，跟住。係啦，呢個圍欄咧，我知香港朋友肯定唔中意嘅啦，因為我有客戶咧講過呢個問題，後期收到樓可以拆。係拆咗佢嘅話咧，你成塊面都係美觀好多啊。冇錯。而且嘅話呢度嘅價格咧，亦都係非常之筍嘅，因為嘅話咧，佢之前咧前所未有做咗嗰個月供補貼俾你啦。係啦。咁現時咧，佢嘅總價咧，單價咧就1.1萬左右咧，折翻落嚟。係啦，我計咗條數啦，未到100萬喎。係，咁啊真係好抵喎。特價咧有啲係未到100萬。而且首期3萬蚊。係啦。OK，我哋去大啲嘅睇睇先。係。大積嗰個咧就啱晒，你話一家4口5口人住咧冇問題㗎啦。呢個戶型咧，嗰邊嗰個戶型賣得超好。佢咧係110平方咧，4房做咗南北對流嘅。同埋佢呢個單位佢係一個邊位嚟嘅。係。嗱，一入嚟嘅話咧，先送咗一個花園。入花園俾你先。咁後期嘅話咧，你想點佈置都 OK 啦。前邊呢兩邊可以 set 翻2排嘅鞋櫃。得嘅，即係平時啲單車啊，全部咧話唔死推翻屋企咧，擺出邊得㗎啦。我覺得咁樣屋企入邊就唔會咁亂嘅。OK 嗱，你睇成個客廳嘅開間咧做到4米嘅，而且嘅話咧，我哋嘅前面嘅陽台咧係朝南嘅，睇下我哋嘅景觀先。先睇下我哋呢個呢個生活陽台先啦啊！嗱，我睇下嘅嗱，攝影師嗱，佢偏少少西南咯，係朝南㗎，南北對流。係啊，而且佢呢個特點咧，佢係岔開嘅一個蝴蝶狀，佢唔似我哋平時一個品字形，所以話我哋呢個景觀面咧會更加闊啲，望出去咧會舒服好多。如果係平時嗰啲品字形咧，可能對面呢度咧係有間房擋住你嘅，但係佢呢個冇啦。隱私性都 OK 嘅，其實。係啦，佢呢個舒服好多。而且我哋嘅瓷磚咧係用翻我哋嘅北美嘅 ICC 品牌嘅。冇錯啦，又係一個靚嘢嚟㗎。成屋嘅話都係全部都進口嘅。不過先睇陽台，覺得呢個位置先睇景觀，因為我好中意呢個景。係，雖然咧佢喺呢個陽台咧係朝北，但係嘅話睇嘅景觀係咪真係好靚啊？成個屋苑最靚嘅景觀就係呢度啦，望翻我哋中軸嘅。係，我唔講嘅話，你都以為我入咗啲公園裏邊先。而且嘅話咧，你有冇睇到下邊咧？到翻我哋夜晚7點鐘左右啦，佢就有個音樂燈光噴泉，燈光噴泉冇音樂嘅，仲靚啊，唔會擾民嘅。係啦，係嗱，佢呢個盤咧，大家可能有啲人顧慮，哇有水啊，後期會冇人打理。但係佢呢個真係我見過賣咗咁多樓盤之內，佢真係有水一直打理㗎。佢活水嚟嘅，因為咧佢唔係嗰啲死水嚟嘅。佢連接翻出邊嗰個白藤湖水嘅。係冇錯，而且嘅話咧，同樣嘅話咧，我哋個廚房位置啦。L 型嘅廚房嗱，呢度嘅話咧就可以完全可以放雙開門嘅冰箱，夠晒位。啱先呢度剛剛嗰個89咧係放唔到喎。係啊，嗰個只能擺出邊。而且嘅話咧，呢度嘅話咧，同樣係採用我哋嘅鋼琴烤漆面啦。咁你後期打掃起身亦都非常之便捷嘅，搭翻我哋嘅明窗設計。你睇翻我哋咁靚嘅景觀去炒菜，炒得好味啲啊！
等陣就顧住睇景，唔記得煮餸，燶晒。係啊 ，OK。嗱呢度嘅話同樣餐台位置啦，4到6人完全冇問題。係啦，咁佢呢隻會係真係賣得好好，講真嘅，因為大家都係中意呢類。南北通有2個陽台，你點話咧？你封咗一個咧，起碼仲有一個去睇景觀嘅。冇錯，嚟到我哋靜區位置啦。嗱，右手邊我哋嘅衛生間客廁。呢個咧做咗個長條深少少嘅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佢呢度有一個隔嘅下沉嘅，咁樣呢個細節位咧唔會話啲水倒流啊倒翻嚟。咁啊真係幾細心喎，佢做得。呢個咧窗就咁樣推出去嘅，望翻個湖中間啊，覺得幾好呢個景觀。咁呢啲全部都係膠品牌，同啱先一樣啦啊！啲瓷磚係做翻呢隻通鋪過去嘅。係，冇錯。嗱嚟到咧，我哋第2間房咧，第一間房。第一間房啊呢個。第一間房呢間房咧，佢同樣都係同我哋嘅住陽台係朝南嘅，跟住放咗1.5米嘅床，佢都係做到3邊落床位。雖然呢度有啲窄，後期嘅話我建議咧就係訂製上去，跟住咧後邊嘅活動空間亦都非常之足，可以咧呢度咧做翻超大型嘅嘢。係啦，衣櫃都冇問題哦。係，OK 嚟到第2間房。呢間房咧，我記得好似呢個牆去卜嘅吧，印象中。去卜啊！即係如果覺得細咧，去打通，我唔記得啦嚇。到時睇翻個圖紙先。但係呢間房同啱先個其實差唔多嘅啫，size 係一樣嘅。不過佢依家就冇做嗰個擺設，就做咗嗰啲 BB 房嗰啲細細地嘅。如果正常做翻客房咧係得嘅，好似阿 Annie 話嘅，做翻個榻榻米，咁跟住咧嗰邊擺翻我哋書台就夠晒闊嘅啦。呢間房就亦都可以當翻我哋正常一個客房去使用嘅。係，喂後邊 sorry，後邊有個吉位咧，佢又係做咗嗰個訂收納櫃嘅。係啦，鏡頭轉翻嚟睇下呢邊。其實咧，佢呢度嘅話入邊係有嗰個電箱嚟嘅。係啊。咁你到時候整咗個櫃咧，咁擋住咗嘅話咧，佢相對就會美觀好多嘅。交付時佢冇呢個櫃。係。啊。咁呢度咧同樣咧係以陽台佈建嘅。啊。係。景觀咧非常之靚，呢間房我真係超中意。你可以呢間房真係啦，首先一個玻璃面咧係270度轉角嘅。係，攝影師我影下我哋嘅景觀。咁佢望出去就成個湖景，同我哋嘅一個陽台望出一樣。係。嗱，咁依家佢擺設咧就做翻個書房。7個方咯，贈送一半俾你咯。係啊。書房咯。書房或者依家最興嘅做直播啊，呢一個係喎，可以嘅。俾你諗到喎。帶貨咯。係嗱，呢度嘅話咧，佢咧係做咗住人套間，哇！住人套間好正啊。呢張就180啦啊。做到3邊落床，一樣係朝落翻我哋嘅南邊。舒服。嗱，呢度嘅話咧，佢個衞生間細就細啲啦，但係都完全夠用啦。你睇，同樣都係睇翻我哋嘅景觀。所以呢度真係好欣賞啦，而且嘅話佢呢度嘅收納空間非常之足嘅喎，佢雖然衞生間比較細，但佢同樣係做咗3面嘅收納櫃喎。係啊，到時放咩放乜都得啦，化妝啊。空間利用得好好，真係冇一啲話浪費嘅。而且做咗4房喎。係啦，4間房即係你屋企多人住嘅咧，呢啲夠㗎啦。係啊。但係咧，佢雖然係好，但呢個戶型咧，佢得成棟而家清盤狀態。得翻幾套啊？哦，係啦，係因為咧3期嘅話咧，佢係呢一棟咧21棟咧，佢係賣我哋嘅樓王嘅，而且嘅話基本都可以睇到湖景噶啦。咁你後期賣嘅4期咧就唔一定睇到湖噶咯喎。係啦，因為我哋4期而家係打好樁噶啦，未起。係啊，只要話將我哋呢啲3期啊啲尾貨全部清晒之後咧，我哋4期就會起，同埋我哋嘅商場咧亦會動工噶啦。到時住翻呢邊嘅朋友咧，就可以話喺屋企門口買嘢啦。係好方便嘅。呢個就唔使行太遠，唔使話去到嘉禾城啊。而且嘅話呢度嘅話咧，醫療方面咧亦都好好便捷嘅喎。咁咧5分鐘嘅話就有我哋嘅社區醫院啦。咁所以去翻大型少少嘅話咧，15分鐘嘅話咧揸車就去翻我哋嘅遵醫五院。係啦，亦都係一間3甲醫院嚟嘅。最出名嘅。係喺國內嘅話，3甲醫院係屬於我哋最好嘅醫院嚟㗎。係啦，省級嚟㗎呢個，即係床位、醫療設備啊，同埋一個嗰啲反正係關於醫學方面嘅咧，都係水準係 No.1 嘅，一線㗎啦啊。冇錯。咁 OK 啦，如果咧你中意呢個屋苑，咁咧或者係有咩建議啊，或者係可以喺下方評論留言。係咁啦，我哋今期咧就會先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啦。冇錯啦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。拜拜。